Hello，大家好，歡迎收睇吹水佬呢個節目。咁咧就近排就有一樣嘢比較熱烈啦，就係因為最近好似話因為有啲事咁啊就中國就呼籲啲人就唔好去日本玩，就唔好食日本嘅魚生海鮮咁樣。咁啊聽聞話最近成47萬人都withdraw 咗佢張機票咁樣，咁啊反應好熱烈啦，好似呢個 movement， 咁好似事緣就因為好似話日本個首相咁啊高市早苗就話台灣有事咁日本都會關照咁樣啦，咁大概咁樣，咁跟住中國就好嬲啦，咁跟住就抗議啊呢樣嗰啲乜都齊咁樣，跟住而家就反制啦，咁啊呢啲反制措施。咁我就好奇啦，咁無意之中咧就揾到一段片咧，就喺 Threads 上面一段片咧，就係講緊個 link 我就 post 喺度，我就唔喺呢度播，咁大家可以 click 佢個 link 自己睇。咁基本上咧就係嗰段片講乜咧，就係有片入邊有兩個女人同埋兩個男人，咁就係咧個男人就對住個女人。就講iku 咁樣，即係做啦咁，跟住OK 不 OK 這樣子啊，即係講啲咁嘅嘢。咁個女人咧就話出到乜嘅人啲日文講出到乜嘅咁樣。咁之後嗰一幕咧就見到個男人咧用嗰個普通話好大聲鬧嗰個女人，而嗰個女人咧用翻普通話鬧翻轉頭嘅。咁實情咩事咧？就係咧根據嗰個 thread 上面個 post 嘅 description 咧，就係話中國男人咧就去日本嫖妓，諗住要日本嘅妓女，即係想搞日本妹，點 Q 知嚟咗兩個中國人，咁佢就條氣好唔腳，好乸嬲，就大鬧中國人做乜去日本人屋企咁樣？好啦嗱咁。呢件事反映啲咩咧？其實我覺得咧就係反映咗中國人對日本呢個又愛又恨嘅心態啊！咁點解咁咧？就係中國人愛日本啲咩啦？中國人愛日本嘅家庭電器啦，嘅 brand name 啦 ，brand names 啦，咁樣又會愛佢哋嘅出產嘅嘢啦。AV 女優啦、manga 啦咁樣，同埋廁所板係啊，咁呢啲係中國人中意日本嘢啦。咁 at the same time 咧，就係中國人都好憎日本嘅，就係咧歷史問題啦，咩南京大屠殺啊、8年抗戰啊咁樣日本嘅侵華罪行咁樣。咁而喺日常生活入邊咧，中國人咧就好中意日本嘢嘅喎，其實佢哋覺得點樣中意日本嘢？因為覺得咧款式靚啦，品質好啦，同埋佢覺得就係國產嘢唔得啦，係咪？即係記唔記得以前成龍講過就係買電視你買日本噶嘛，中國會爆炸噶嘛。咁所以生活入邊佢好中意日本嘢。我相信佢中意日本嘢嘅，即係佢中意日本牌子嘢啦嚇。咁但係咧。如果講到咧，喺日本喺中國嚟講咧，你亦都係同一時間係不停嘅俾人哋洗腦嘅。第一咧係咩？就係你扭開電視機咧，就個情況咧就係咁噶啦。基本上咧，你可能打開電視機有成中國好多電視台嘅，即係好多個台俾你揀嘅，成20幾30個台咁樣嘅。咁但係咧。你無論扭去任何一個台都好啦，你想睇嘅節目咧都唔會係出現嘅，佢一定係總有一台係會播啲抗日神劇，可能係連續有幾台播唔同嘅抗日神劇，咁就會不停咁樣同你做啲抗日嘅洗腦咁樣。咁你喺呢一種嘅情況，喺呢種嘅環境生長嘅話咧，其實你好矛盾嘅成件事就係第一就係你又心裏邊好憎日本，但生活上面咧你係離唔開日本喎，即係你好中意日本嘢啊嘛。咁所以就係慢慢變成就係咧抗日就變成一個口號，生活咧就係日本咁樣。咁
有好多中國人啊，其實咧翻到去中國都會同啲鄰居show off 嘅。咁佢點 show off 咧？佢哋就會同你話：哎呀，日本秋葉買大扎電器啊，日本最新啊，最好㗎咁樣。咁亦都會有啲咧中學入邊啊，啲男同學都會同隔離咗又會講話：喂，我近排 download 咗最新嘅日本 AV 咁樣嗱，我 download 咗啦，我 share 俾你啦，我擺喺個微博嗰個咩微博雲啊，佢係用微博雲或者 QQ 雲啦，佢用 QQ Cloud、QQ 雲嘅，你 send 俾你，我 send link 俾你，俾你 download 咁樣。咁但係每年總有一日咧，或者總有一段時間佢變咗抗日毛嘅。咁呢抗日毛咩意思？就係咧，佢一定會喊口號嘅。因為可能某啲事件，或者某套戲上畫，咁佢就變咗抗日毛嘅。咁啲抗日毛佢會變成點咧？佢就會喺日本餐廳入邊啊，一邊食呢個北海道嘅帶子，一邊講話打倒日本軍國主義。咁或者咧就喺北京嘅2環、3環嗰度咧開住嘅日本嘅跑車，咁啊但係就播住紅歌咁樣，抗日紅歌咁樣。咁另外咧就係咧可能咧就喺毛澤東生日就10月26號嗰日咧，佢咧就會喺北海道滑雪，但係咧就喺北海道嘅滑雪場嗰度咧就拍抖音，然之後好大聲講毛澤東壽辰快樂咁樣。咁啊呢啲例子太多啦，好似近排有條友仲爬上獅子山嗰度嘅，唔係獅子山，爬上富士山嗰度啊嘛，係咪啊？又唔知打啲乜春口號咁樣。好啦，咁嗱呢啲就係唔同嘅example。咁我哋講翻呢條片啊，即係嫖妓呢單嘢。咁點解咁多中國人想去日本嫖妓咧？嗱呢件事咧，其實我都喺度懷疑，點解你中國冇得可以嫖妓咩？其實中國嫖妓係一個相當之唔錯嘅選擇嚟，我想講，絕對我覺得係全世界嚟講，中國如嫖妓嚟講啊，中國係天堂，日本其實麻麻地嘅啫，真係認真嗰句。好啦，咁我之後再講。咁我哋就會探討點解中國人想去日本嫖妓啦，咁同埋點解中國人會喺日本嗰度咧賣淫。係啦，咁因為而家嗰條片就反映咗呢兩樣嘢啊嘛，就係中國男人去嫖妓，中國女人去日本賣，我哋就探討呢個問題。咁我哋就會由幾個角度咧，第一個就係民族主義啦，另外就係經濟同埋社會角度嘅民生角度去睇呢個問題。咁我由民族主義講起先。咁民族主義咧，基本上咧就係報仇啦。中國人對日本係好恨嘅，即係好憎恨。點解咧？由第一次嘅中日戰爭，即係甲午戰爭開始就嬲到而家噶啦。咁啊咩馬關條約啊，跟住又八國聯軍啊，又要各地賠款啊，軍閥年代嘅時候又簽不平等條約啊，跟住1932年又918啊，跟住又77啊盧溝橋啊，跟住南京大屠殺，跟住又三光政策啊，跟住又噼里咔啦一大扎嘢啦，即係噏晒啦咁樣。咁啊，所以中國人對日本嘅恨係喺度嘅，而呢個係民族情緒嚟嘅。即係如果你一個民族俾人咁當年俾人咁糟質法嘅話，你嬲呢一個國家呢啲日本人係正常嘅，係可以理解嘅。我覺得冇問題呢樣嘢。咁啊嗱，但係咁咧，咁你嬲個國家，咁你要報仇噶嘛？咁其實報仇，因為而家係和平時代，即係日本都戰敗咗，日本都已經經歷過1950年，即係去軍國主義化，都已經係和平憲章啦，用和平憲法啦，已經日本人嗱，老實日本人而家嘅日本人同當年日本人咧係真係好唔同嘅。當年軍國主義底下嘅日本人咧嘅態度同而家日本人係好唔同，而家日本人真係好和善、好腍嘅。但當年軍國主義嘅底下日本人咧，我可以同你講係完全你認唔出嘅，你唔覺得嗰啲係我哋嘅識日本人嚟嘅？咁人哋都變咗啦，咁你點報仇咧？我覺得如果你真係要報仇嘅嗱，有兩個方法。嗱，第一種咧就好似我朋友咁啊，徹底嘅抵制。咁我朋友屋企係特別嘅，我朋友屋企就係咧
日本侵華年代嘅時候咧，真係好忍辱負重咁樣，真係好唔好話苟且偷生，但係真係好，即係屋企係俾日本人害得好慘，而佢真係忍得好耐，好辛苦。佢真係徹底記喺心入邊。佢哋屋企嘅家教係好嚴肅嘅，亦都有祖訓添，就係佢哋嗰家人嘅後代係唔可以用日本嘢，呢個係祖訓嚟嘅。咁所以我個朋友基本上屋企係一件日本嘢揾唔到嘅。佢哋揸車一定唔係揸日本車啊！咁佢着衫咧，從衫褲鞋襪冇一件日本嘅。甚至乎啊，當年佢去咗加拿大讀書啦，佢揸嗰架都係德國車嚟，佢唔係揸日本車。咁同埋嗱又咁講嗱，佢會去食日本餐嘅，但係去日本餐廳嘅時候，佢問個店員邊啲嘢係用日本嘅原材料。總之係日本嘅原材料，佢就唔會食嘅。但係好在係加拿大嘅壽司鋪咧，其實大家都唔知，90%以上嘅食材咧都唔係日本嚟嘅。豉油都係美國做嘅，wasabi 係台灣嚟嘅，咁紫菜都係台灣嚟嘅，咁所以基本上咧，佢喺加拿大反而食到壽司，翻到嚟香港反而食唔到。咁呢少少嘅題外話。咁佢都曾經講過，如果佢俾日本人身體任何一個部分俾日本人掂咗嘅話咧，佢都會切咗落嚟。咁大家可以諗下，即係如果真係深刻，哇！我唔知日本人咁，即係深刻，即係掂咗咁 high 咗咁，係咪要切咧咁啊？即係佢話佢會切咯咁樣，所以佢就好小心，佢見到日本人都行遠兩步咁樣。咁呢一種咧就係徹底嘅抵制啊！咁另外一種咧就係而家比較 common 叫轉守為攻。點樣咧？個 idea 嘅 mentality 就好簡單嘅啫。嗱用消費反侵略點樣咧？即係以前日本皇軍糟蹋中國女人嘛，咁好啊！而家我哋中國男人咧就飛去日本用人民幣糟蹋你啲日本女人仲要係雙倍奉還咁話。咁一於嚟過嗱，當年你有南京大屠殺嘅南京百人斬而家咧我就嚟一個東京歌舞伎町百人射，咁實行咧就係以暴制暴為國報仇咁樣即係每射一個咧就為當年被侵犯過慰安婦咧就報仇咁樣。咁喺中國人眼中喺日本嫖妓其實係一個民族光榮嚟嘅，因為佢當年你點糟蹋日本女嘅，日本人點糟蹋中國女人，我而家糟蹋翻你。咁甚至乎有 YouTuber 咧，就成日炫耀自己咧點樣糟蹋佢自己嘅日本女朋友，即係時不時糟質佢咁樣，又去着啲古靈精怪衫，又要去跪喺度。呢樣嗰樣又話佢又要去認侵華錯咁樣，為日本人認錯咁樣又要呢樣嗰樣咁樣。咁大概都係因為咁樣，佢哋就有呢個抵制方法兩種咧，一種就係徹底抵制，一種咧就係轉守為攻咁樣。咁但係咧。呢個民族主義講完，我就講你經濟同民生角度。咁其實咧，如果我由呢一個角度睇嘅話，就發現咧呢件事係非常諷刺嘅，係因為咧中國人咧抱住呢一個愛國嘅情懷去日本爆買亂使錢，係咁使錢，係咁買晒你日本啲嘢，買晒你日本嘅廁所板，等呢班日本人冇廁所板用。咁即係呢個諗法唔錯，因為14億人啊嘛，咁每人抌，每人即係屙督尿浸死日本啦，就實人你個每人買一個廁所板都買晒廁所板，等你日本人冇廁所板用咁樣。咁我係敬重呢個精神嘅，咁但係實際上咧，其實咧就係得啖笑嘅。點解咧？好多年前咧，即係10零20年前啦
中國人英文程度比較低，咁啊佢又唔係好識睇咩叫 Made in China， 咁啊去到日本買嘢以為係一定係日本製造嘅，咁啊走去嗰度係咁亂咁買，咁其實咧秋葉原咧心知肚明嘅啦，大家去日本去得多就知道嗱，我日本買電器一定唔會秋葉原嘅，即係知訂一定唔會秋葉原買。我去日本真係要買，第一我唔會日本買電器，第一肯定啊，我唔會日本買電器，因為喺台灣買平好多，係啦，喺香港買都會平好多，喺日本買係貴嘅，因為有稅啊嘛。咁但係有啲大鄉里嘅中國人唔知噶嘛，咁去日本秋葉原咩啊，好最多件器啊，咩嗰度 ND 嗰個嘅Switch 啊 PS 啊，即係 PlayStation 啊，最新最正噶嘛。但係其實佢搞唔清楚咧，其實秋葉原入邊嘅大多數電器啊，都係 Made in China， 連廁所板都係 Made in China。咁佢哋為咗滿足佢有民族情緒啦，咁啊就係咁爆買，咁多店家都識做，咁咪入多中國貨賣俾你啲中國人咯。咁所以佢哋係不停咁爆買，唔係買晒日本人嘅貨，係實買晒啲喺日本嘅中國貨。日本人嘅生活唔會因為咁樣受影響啦，即係日本人覺得哇好正，你俾錢我賺好開心咁樣。咁啊亦都慢慢啊，啲秋葉原嘅電器鋪咧就變咗中國老闆啦。中國老闆就我買間鋪去啦。日本人都唔係好想做你啲中國人生意，咁啊日本咁啊中國嘅商人咧就頂咗啲鋪頭嚟做。咁開始離譜有嘢發生啦。因為中國人啊，呢班中國老闆咧好了解中國人嘅心態，咁所以咧佢哋揾啲價錢牌遮住 Made in China 嗰個位，揾啲貼紙遮住 Made in China 嗰度，然之後咧就周圍貼下 Design by Japan 咁樣 ，Design in Japan 咁樣，即係呢啲咁嘅嘢，日本設計咁樣。咁中國人見到日本設計啊，日本啊，買啦，又係咁狂買。咁啊，最離譜嘅就係咧，都係近呢幾年咁啊，等於10幾年都有嘅啦。其實就係呢啲咁嘅缺德嘅中國商人咧，就喺淘寶買一大紮冇牌子嘅嘢，就運到日本貼個日本 logo 上去，就同啲中國遊客講話呢個日本嘅細牌子你未聽過㗎啦，日本人先識㗎。咁其實日本人唔識，冇聽過啲嘢添，其實都咁究竟你係咁真係報緊仇，定係自己變成一條水魚俾人劏，最俾自己人劏喎？咁另外一個最冤枉、最戇居嘅嘢係咩咧？就係中國人近呢幾年好中意去日本買日本米。咁啲店家又係做翻同樣嘢啫嘛，邊有咁日本米俾你買啫？邊有咁日本米俾你食應該話？咁佢哋會點咧？就係咁你中意買米啊嘛，咁好咯。我就喺中國東北買一大紮米翻嚟，重新包裝變成日本米咁樣，然之後賣俾你啦，係咪啊？咁你中國人去日本買中國米，咁有冇？咁你俾人哋做下水魚係咪？即係諗下呢個所謂嘅報仇民族情緒，就導致自己成為一條水魚。咁好啦。我講翻娼妓市場，咁啊，你以為你報緊仇啦？咁啊，實情係咩？實情係你係冇報任何仇嘅，你係糟蹋緊你自己人。點解咧？嗱，喺日本咧，基本上咧，由我好細個去日本啊，到而家嚇，基本上我 average 都每年最少去一次日本。到而家韓規都係咁噶啦，你去日本嫖妓，你走去歌舞伎町粉紅色 area， 你想入粉紅色嘅鋪頭搞揾女人嘅話咧，你未入去就俾人問，就俾啲着黑色西裝人咧截住你，佢哋用一個好流利日文問你，跟住你一定答唔到嘅。如果你唔識日文，你答唔到嘅。就算你識日文識少少，你都答唔到，因為佢用啲好本地嘅日文問你嘅。佢一問佢知係你外人街轉，咁佢即刻唔好意思，我唔做生意嘅啦。咁啊點解咧？其實佢哋唔係唔做外國人生意，佢 make sure 你識溝通，佢先肯做嘅生意。
即係你日文有翻上下程度，佢先肯做嘅生意。咁點解咧？咁其實就真係呢個佢避免商業上糾紛啊！喺日本呢個桃飾行業其實係一個係 well regulated 嘅一個行業嚟㗎，係真係可以告上法庭嘅。咁所以佢一定 make sure 就係買家同賣家都 understand each other， 即係你唔好講話日本人係個生橋咁樣，即係香港人聽到話生 Q 咁樣，咁到頭來咁啊俾人 charge 咗3Q 嘅價錢，咁我做咩即唔係到頭俾人差咗好乸貴啊？喂，唔係你唔係講下呢個價錢3Q 咩？唔係人哋講，其實人哋講同個 thank you 即係 thank you 咁解，你唔係3Q 咁樣。咁1Q 一次啊，一次即係寫一次咁樣講咁樣。香港都係咁計㗎啦，即係每一次嘅，即係每1 Q 嘅1Q 咁計。咁日本都係基本上就係一係1Q 一係時間咁，日本就係時間30分鐘就係一個 interval 咁樣，3分鐘跟住15分鐘15分鐘咁計，或者計你射幾多次咁樣。咁同埋之前入去之前講好嘅，即係一定講好就係你要射幾多次，要射幾多次咁樣。即係佢即刻收錢㗎嘛！你入去之前佢收你錢嘅。咁我唔講呢個算啦。咁基本上咧，絕大多數嘅中國遊客都冇可能叫到日本嘅妓女嘅，係冇可能嘅，因為你溝通唔到佢就唔會做嘅生意。咁但係冇有 demand 喎，咁但係又逢親呢個市場定律就係有 demand就一定有 supply。咁所以咧。眼見有呢個龐大嘅商機、龐大嘅市場，就有大批嘅中國女性去日本揾食。咁基本上但呢啲中國嘅女仔咧，就唔係可以喺啲粉紅色地方嗰啲鋪頭俾你入到去揾到嘅。佢哋點樣揾到佢咧？就係你只要喺歌舞伎町或者粉紅色 area 地方咧，大聲講普通話，就會好自然有啲着住黑色衫嘅人咧走埋嚟 approach你。又俾張卡片你，咁張卡片通常粉紅色，上面又寫住乜提供乜服務咁樣，上面有埋 WeChat 嘅，咁基本上你聯絡 WeChat 個人，你即刻聯絡得㗎啦，就會有人答你，嗰個人其實中國人，其實嗰個馬夫，咁個中國馬夫即刻聯絡你，就問你喺邊度，喺邊需要咁樣，咁通常呢係上門嘅，佢係提供上門服務，大多數中國嘅性工作者喺日本係上門嘅。因為粉紅色區嗰個地方係 for local 嘅，係佢好保護自己嘅 local， 又或者中國人會唔會喺粉紅色嘅 area 嗰度提供服務，可能喺第二個地方提供服務咁樣，但係佢一定粉紅色 area 係 for 日本 local 咁，即係日本人嘅。咁喺中國。女仔喺嗰度咧，即係有好多種 level 啦，但係有啲佢真係識講日文嘅，有啲真係專登學日文去日本做妓女嘅，即係講日文真係 colloquial 到係喺日本地人先至聽得出佢唔係日本人。咁但係大多數都係識講幾句咩やめて啊、係一句啊、咩熱佢咁呢幾句嘅啫都係。咁即係好似片入邊嗰個識講嘅最出到乜爹咁樣，係咯。即係呢幾句簡單咁樣啫，即係做個樣啫，俾你覺得係日本人啫嘛。咁啊着到成個日本妹咁樣啦，即係打扮到可能仲靚嘅日本妹先。咁嚟滿足你中國人嘅需要啦。咁中國人就好開心啦，就揾到呢個即係，但係其實好多中國人都唔知佢哋係中國人嚟嘅，佢哋以為日本妹。咁當然馬夫就同佢講呢班日本嘅呢班女仔係識得聽普通話嘅，係專登為中國市場而設嘅咁，但係就其實情佢哋係中國人，咁就好似嗰條片咁樣啦，就係嗰兩個中國人都傻以為日本人啦，以為係日本女仔啦，咁樣即係點超知就發現咗係中國人。咁當佢發現咗呢兩個女仔中國人，就佢情緒崩潰啦，即係情緒即刻崩潰。咁點解咧？因為好明顯就係中國嘅男仔去日本嫖妓，真係懷住一個出征日本為國報仇嘅心態。所以佢哋搞日本女仔，即係佢覺得即係佢以為日本女仔，佢哋搞嘅時候特別係粗暴嘅。
特別係野蠻、特別粗暴嘅，係真係個心裏面就懷住要糟質你呢班日本人嘅心態去搞嘅。咁但係當佢知道，當呢個人知道原來我搞咗咁多個，全部都係中國人嘅時候，死啦！我情緒即刻崩潰嘅，但係我點會咁對我自己同胞咧？所以佢後面加咗一句就係：點解中國女仔要去一個日本人屋企啊？你做乜鬼啊？咁樣。就係反映出就係佢覺得佢嗰個憤怒同佢覺得好嬲，佢都好憤怒，覺得點解要咁樣啊？你點解做啲咁嘅嘢？即刻情緒崩潰，同埋佢都開始諗，佢之前搞過咁多個，其實嗰啲係咪都係中國人咧？咁其實我可以同你講，絕90%以上都係中國人，係冇可能，你基本肯定係中國人嘅。順帶即係講一講啦，嗱，即係如果大家聽到呢度，你覺得即係對日本嫖妓有興趣嘅，我可以同你講，千祈唔好做呢樣嘢。嗱，去日本玩，你去日本感受日本文化，去浸溫泉，食好嘢，食好西，食和牛，呢啲 OK 正常，滑雪冇問題。但係你去過嗰度要嫖妓咧，其實我覺得就唔係好，對係危險嘅，因為你隨時會衰11㗎。即係我嗰篇文章上面都講過，就係其實有個人就係衰11，大多數喺日本出嚟本地人出嚟做呢啲嘅性交易咧，佢好多都係未夠稱嘅，好多未夠稱。就算佢未夠稱，佢都呃到人哋話好似夠稱咁，即係有啲所謂女公關咁樣。你唔好以為化晒妝着條長裙，以為佢可能20幾30歲，可能佢得10零歲。如果你真係搞嘅話咧，你真係隨時會坐監嘅，即係隨時你唔使離開日本嘅啦。喺日本衰11好大鑊嘅，佢嗰個兒童保護條例係罰得好重，係罰得超重嘅。同你講，你真係唔使自己返香港，唔使自己離開日本嘅。你喺日本監倉嗰度度過啦，但係你入到去嗰個日子都唔會好過嘅，即係日本監倉對強姦犯啊嗰啲都唔係 nice 嘅，係，所以千祈唔好做呢樣嘢。咁啊講翻呢個香港啊，點解我會講呢個題目咧？其實就係香港嘅公社科其實真係需要教下呢啲點樣為之真正嘅愛國行為。我覺得好似我個朋友咁樣徹徹底底嘅。乜差都冇日本嘅嗱，呢個精神先係真真正正嘅愛國抗日精神。有你冇我，誓不共日月。嗱，呢種係精神值得敬佩嘅，我都好敬佩佢而家。咁但係好似而家啲中國人話，日本消費，日本霸買晒呢啲嘢，侵犯佢嘅女仔咁樣。嗱，呢啲係唔啱嘅。第一，你去日本，你咪益日本人。係咪啊？你嗰度食嘅住嘅全部錢落日本人袋，你唔益佢，係咪啊？咁，所以我覺得你唔應該就係呢個心態，你唔應該有一種我為民族做事而去 cover 你嘅一啲嘅空虛感，或者 cover 你嘅購買慾，或者 cover 你對異性嘅渴望，千祈唔好做呢樣嘢。我係需要教學生嘅真正嘅愛國思維嘅，就係特別呢啲咁嘅虛偽嘅愛國係真係需要懲治，需要糾正嘅。咁另外啦，就係我又即係講講就係其實我哋中國啊中華文化咧博大精深嘅。其實叫雞真係唔需要去，或者去嫖妓唔需要去日本嘅。中國有成2-3千年文化喺呢一方面。嗱，根據呢個以前 ATV 有個節目叫《歷史也瘋狂》，入邊有一集係講叫雞嘅，即係講娼妓嘅文化呢樣嘢。全世界第一間嘅妓院就喺中國。嗱，根據嗰套嘢咁講啊。而中國咁多年以嚟咧嘅娼妓文化咧係整整有條嘅，係唔同嘅工種分得好細微嘅，千變萬化嘅。所以其實如果你真係有呢個需要，你就喺中國做，你就唔好去日本。你真係唔好做啲咁話以民族嘅名義或者以民族
嘅心態去日本做嘅嘢，我覺得係好嘔心嘅成件事。咁亦都講句啦，即係頭先我講過就係、是，如果你真係想對有呢個需要嘅，去東莞好過啦，真係東莞。即係我會有一集去講東莞嘅呢一個色情史，因為其實我以前喺中國做嘢，我以前大學做嘢，咁我好熟嗰個工廠文化，我好熟，特別東莞呢個地方我好熟嘅，因為我以前就係工作地方嗱，我以前因為我屋企以前有大陸有生意嘅。咁就有喺深圳平湖啦，有試過喺東莞咧，亦都試過喺中山啦，都有啲即係呢啲嘅地方，珠江三角洲我都好熟嘅。咁我亦都係親眼見住東莞嘅崛起，東莞點樣由一個工廠地區變成一個全中國色情之都。咁我可以同大家講呢個東莞發起史。我都幾值得講，因為我即係同香港歷史有關嘅，因為有句説話咁樣嘅，冇香港就冇深圳，冇台灣人就冇東莞。咁遲啲我仲同大家傾下點解一啲咁嘅嘢。咁個結論就係啦，就係愛國唔係靠口號嘅，亦都唔係一個情緒化嘅嘢嚟嘅，愛國即係就應該就好似我個朋友咁樣，即係徹徹底底嘅，就唔要就唔要嚇。佢話過我身體邊個部位掂到日本妹嘅，掂到日本女仔嘅，都會辭咗佢。呢一種就係個真正嘅愛國決心。咁反觀香港啦，即係有啲口口聲聲話愛國愛港嘅議員咁樣走去日本函館嗰度嚇住一間函館嘅酒店。嗰間酒店喺沙灘旁邊，我知邊間。咁啊，着套和服影幅相，呢啲咪愛國啊？梗唔係啦！呢啲擺到明就係一種徹徹底底嘅，就係口裡講愛國，實際一啲都唔愛國嘅人。咁呢一集我就講咗咁多啦。咁就如果大家中意，我下一集會再講下東莞嘅歷史。呢個色情之都點解由一個工業城市東莞一個好鎮仔，一個東莞嘅鎮仔變成一個工業城市，再變成一個色情之都。好啦，咁就係咁多，多謝大家收睇，拜拜。